Yo，hello，咁多同學大家好啊！咁啊，歡迎翻到嚟我哋呢個係畫圖技巧班入面呢。咁就嚟到宏觀嘅部分啊 Macro 咧去到後少少啦，就係第21課啦，就係我哋嘅 Free Trade 同埋 Trade Barriers 咧嘅啲係畫圖嘅部分。咁我哋 Free Trade 同埋 Trade Barriers 咧，其實係咪全部都畫圖呢？就並不是啊。咁其實就係 Trade Barriers 啦，即係後半部分啊，係貿易壁壘入面呢，就兩幅圖呢係要畫嘅。咁第一幅圖呢，我哋就叫做 Import Tariff 啦，咁叫 Tariff 啦。咁中文咧，我哋叫做進口嘅關稅咁樣。咁我哋第二個咧就叫做 import quota，咁即係個進口嘅配額嚟嘅。咁佢基本上咧就會係圍繞住5樣嘢咧去延伸咁去問嘅。咁我哋又係World Price 啦，咁我哋都有 Local Price 啦，國際價格、本地價格咁啦。咁亦都有啲係我哋嘅 Local Production、Import Volume 同埋我哋 Local Consumption 啦。Local Production 就係本地生產，Import Volume 係進口量啦，同埋 Local Consumption 就係本地嘅消費咁樣。咁佢會有幾樣嘢咧係去問大家嘅，所以呢個位就大家要自己注意下啦。咁就畫咗幅圖出嚟啦，你由零去推咧，你要識嘅。咁你最知道咗係嗰5樣嘢點樣判斷出嚟啦。咁而家就逐個畫啦。嗱，就建議大家就唔好畫喺正中間，你就畫左少少啦，應該留翻右少少啲文。即係位置可以寫下啲文字咁樣。咁啊，事不宜遲啦，就對翻個 x y 軸出嚟先，咁好啦。咁我哋照舊啦，個 y 軸咧係個 p，咁個 x 軸係個 quantity 嚟嘅。咁我哋咧就係有條 demand curve 咧就畫喺度啦。咁我哋喺呢度嘅 demand curve 咧，通常會叫做咩咧？我哋會寫住 DL 㗎。我哋寫翻個 DL， 咁咩叫 DL 咧？我哋就叫做 local demand，local demand， 咁咧就叫做本地嘅需求咁樣。咁而我哋有條咧係 upward sloping 嘅 supply curve 咁樣嘅，咁我哋都叫做 SL 咁樣啦。咁個 L 咧其實係 stand for local 啊，咁就係本地嘅供應咁樣嘅。又或者有啲係學校叫做 domestic 嘅 supply 啦，咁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就唔會寫 SD 喺度，有個 D 好似叫做 demand 咁就好複雜。通常係 SL 或者 DL 咁樣啦。咁然後我哋就再多一條線啦，就係 world supply 咁個國際供應。嗱，大家就唔好話到太高啊，咁有少巧妙就話再畫低少少先。咁點解呢？將會落個關稅係將會褪高咗嘛，所以留翻少少嘅位置俾你畫上去。咁你一開頭呢條線咧就盡量可能稍微畫低啲啲啦。咁呢個位呢，我哋叫做 SW 嘅，係叫做 World Supply， 咁啊係叫做世界供應又得，又或者係國際供應都 OK 嘅。咁呢度呢，就得出嚟一個價格咧叫做 PW 啦。咁啊大家留意下。所以原本咧就啲紅筆啦咁啊畫喺度啦。好啦，原本咧就喺 Origin 0嘅呢個位買。去到呢一個嘅轉折位嘅情況下呢，如果你繼續買本地嘅嘢，係咪會繼續貴咗？係越嚟越貴噶嘛，因為本地呢嘅 MC 個邊際成本係高咗啊，咁佢 charge 你嘅價格都係隨之遞增噶嘛，即係咪攞個高啲嘅價錢啦？係咪？咁可能呢度呢就 let's say 佢係10蚊咁樣啦，咁你繼續買本地呢，可能俾11蚊、12蚊、13蚊、14蚊、15蚊，如此類推嘅。但係幻想，喂，我喺呢一個啦。買其他國家嘅嘢，可能買中國、買美國、買日本、買台灣、買韓國、買附近其他國家、鄰近國家 trading partner 啲嘢呢，係平啲喎，即係都係10蚊就得啦，係咪？唔使俾到11、12、13、14、15嘅，係同一個價錢10蚊得啦。所以你係買本地買到呢個位呢，就會轉噶啦，就轉移呢，唔再買本地嘢，去買入口嘢就買到呢一個位呢，我哋就停啦。所以我哋咧就會係跟住條紅色線啦，就喺呢一個位置呢一度啦。咁就係買本地，然後就再買進口。咁我哋嘅 local consumption 就嚟到呢度。所以我就 point 翻啲名先，呢個叫 Q1 啦，呢個叫 Q2 啦。OK。咁我哋就頭先係講過有5樣嘢啦，係咪？你係要知道咗噶嘛？咁第一樣呢，我哋就叫做係國際價格啦，我哋叫做 world price。OK。咁我寫簡寫啦 ，PW 啦。咁而家就叫 PL 啦。咁我哋都叫做 local production 啦、import volume 啦，同埋 local consumption 嘅。sorry，唔好意思，寫錯 PC 添，應該 LP local production 同埋 local consumption 係啦。咁呢個就係國際價格，國際價咁大家都記個 short form 國際價就喺呢個位啦。咁我就寫個 PW1 咁樣啦。原本呢就 PW1 咁樣啦。好啦，咁然後個 local price 會點呢？之前呢係 autarky 嘅時候啦，即係我哋係自給自足冇得同你 trade 嘅情況下呢，就係買都係原本呢個位嘛。local demand、local supply 本地需求、本地供應 intercept 嘅呢個位置啦。但係我所以而家就唔係啦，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位，咁咪 PL。係1嘅呢個位置啊，即係 local price 1啦，所以你嘅 PL 咧就等於 PL1啦，咁我即係對等咗個價錢。因為你幻想啦，其他國家買10蚊，你本地繼續買20蚊，有冇競爭力先？冇噶嘛，你係焗住係跟住其他國家嘅嗰個價錢行啦，一齊 set 呢個價錢嗰度啊，咁啊大家自己留意下。咁 local production 咧，我哋叫本地生產，我就係呢度位買就本地呢個位去到 Q1 嘅啫，所以 Q1 咧就係我哋嘅 local production。
咁啊本地嘅生產，咁然之後呢個位開始進口嘛，所以進口量就係 Q1 去到 Q2嘅，所以 import volume 啦就係 Q1 Q2 呢個位啦。咁 local consumption 係本地嘅消費，咁本地嘅消費呢，就係又計本地生產又計進口量嘅，所以佢就係零去 Q1 就再加 Q1 去 Q2，即係零去 Q2 嘅直接，咁係成個就係你嘅 local consumption 本地嘅生產到呢度嘅，咁呢就係正常嘅一個 world supply 嘅圖啦，咁應該就唔算話太難啦，係咪？咁而家就用支藍筆啦，如果你有另一隻色嘅原子筆就都好啲嘅，咁啊去區分翻開啦。咁有咗個稅項之後呢，好明顯啦，個嘢整咗貴咗啦，係咪？咁佢就唔會再 P-W 呢個位啦，整咗貴咗，咁我褪高啲啦。咁我就會叫做 S-W 呢，就再加 T 嘅。咁呢一個位呢，就係 T 啦，呢個位就係我哋嘅稅項嚟嘅，呢個就係稅項。所以呢個位呢，就可以 mark 翻啦，我哋叫做 PL2 啦。咁 PL2係等於點呢？係 P-W 再加 T 嘅。所以你嘅 world price 咧係依舊不變，國際價格依舊不變。嗱，舉個例啦，OK。咁美國對中國咧落咗關稅，咁美國對中國落咗關稅嘅情況下咧，中國嘅價錢冇高咗冇低咗，其實冇㗎，係不變㗎。只不過美國咧嘅進口商繼續問中國買咧，都仲係 world price 國際價格嘅。但美國嘅進口商美國 US 嘅 importer 咧喺本地度傾銷出嘅時候啦，俾嘅價錢就會貴咗，就會去到 PL2 即係高啲嘅價錢嘅位置嘅。所以大家就自己留意翻啦。所以個 world price 會點呢？會變咗係都仲係不變咯，仲係 P-W， 都仲係 P-W。佢 effect 佢嘅效即係變化係不變啊。咁個 local price 係點咧？整咗高咗啦。因為我係即係進口商啦，問咗外國買呢，就 P-W 即係 local price 呢個位啦。好啦 P-W， 咁我哋嘅嗰個係國際價1咁樣啦。喺本地度傾銷嘅時候呢，就係俾個關稅嘛，就係俾個稅項啊嘛，加翻俾政府嘛，加咗嚟2蚊稅嘛，就會係 mark up 咗個價去到 P-W 加 T 嘅。所以 local price 咧都會跟住貴咗，佢咪俾個關稅俾貴咗，俾咗 PL2啦。咁個 effect 整係推高咗上升嘅，咁我自己留意下啦。咁 local production 會點呢？咦，我哋咪就係去到 Q1啦，就唔係啦。因為而家買入口嘢貴咗嘛，所以你就會係更加買多咗本地嘢先，買到呢一個位，由我哋先開始入口咯。就係呢個位入口入，咁我畫粗少啦，大家可以 refer。咁嚟到呢一度呢，就停啦。所以去到邊一度呢？我哋就叫做去到 Q3啦。咁我一次 mark 埋先 Q3。所以個 local production 咧，整咗去到 Q3，咁應該係增加咗啦，比之前呢個 OK。咁 import volume 咧個進口量係點呢？之前係 Q1 至 Q2 咁多進口噶嘛，你而家係去到呢個價格先入口喎，先進口，進口到呢一度就停啦，所以 Q3、Q4，咁佢 Q3 呢度 Q4 啦，咁應該下跌咗嘅。咁啊，大家留意翻 Q3、Q4 啊，少咗，應該收窄咗嘅。咁呢個 local consumption 係點呢？之前去到 Q2 噶嘛，係咪？本地消費去到 Q2，咁而家少咗嘅，去到 Q4 咧就停啦，啲嘢貴咗嘛，所以 local consumption 去到 Q4 咧就應該停咗啦。咁啊嚟到呢一個位置，咁啊大家留意下。好啦，咁當你落咗稅項嘅情況下呢，就會額外再多少少嘢呢，其實你係需要去判斷翻出嚟嘅。咁我用支黑筆啦去 mark 翻啦 OK。咁呢度呢，你可以見到呢，係有個 area 個四邊形喺度嘅。咁我一次係 shade 咗呢個 area 先，咁我指一指出嚟啦 OK。咁呢個 shade area 呢係指緊啲乜嘢呢？就好簡單啫。嗱 Q3、Q4 呢係你嘅進口量嚟嘅 import volume。你進口咁多件，每件都要加咁多稅項喎，係咪？你進口咁多件，每件都要加咁多稅項，咁係咪即係暗示緊呢一個四邊形呢？其實係啲乜嘢嚟㗎？咪就係關稅咯。你而家進口量呢，可能即係進口件數可能100件 OK，100件每件都加呢些可能2蚊稅嘅。買第一件加2蚊，第二件加2蚊，第三件加2蚊，第四件加2蚊，第五件加2蚊，每件都要加2蚊稅嘅。買幾多個進口量乘翻稅項，呢一個咪就係你嘅關稅咯，係咪？呢一個就係你嘅 tariff 啦。咁啊，即係政府嘅稅收嘅關稅啦。咁第一係識 point out 到呢啲圖啦。咁當然啦。point 到呢啲咧，其實係最 basic 啦。咁我就好快同大家重溫下記下呢幅圖嘅啫。但係去到 DSE 嘅時候咧，好似潘 Sir 都有問過啦。咁可能就問啊 ，demand 升 demand 跌會點啊 ？OK， 咁 world price 升 world price 跌，world price 跌啦。國際價上升，國際價下跌啦。需求升，需求跌啦。你嘅稅項增加減少咗啦，你會點樣變嘅呢啲 area？ 咁你都可以判斷到啊。例如我好快咁去 demo 一次俾大家睇啦。咁你想再睇翻詳細版本咧，你去翻嚟 regular 好，我 redemption 嘅時候或者唔同嘅版本都有講到啊。咁大家記住溫翻啊。例如你點樣升嘅時候啦，咦，係咪真係買多咗啊？
係咪你嘅藍色筆喺呢個位咪繼續再延伸嚟到呢度咯？所以你買 local production 本地嘅生產有冇多到啊？冇嘅，但 local consumption 咪多咗，因為嚟到呢一個位啊嘛，係咪？去 local consumption 去到呢一個位置啊嘛。咁你 demand 升啦，價錢有冇升啊？冇升啊，自己留意翻啊，都喺呢個 local price 2咯，PL 2嘅位，本地價格2嘅呢個位咯。咁啊，如果 demand 跌嘅話，咁你嘅稅項就嚟到呢一度就少咗啦，進口量少咗啦。但你 demand 跌咧，咦跌到嚟呢一個位嘅話，local production 本地生產冇少咗，其實冇啊，咁你自己留意啊。但係 demand 跌有冇機會跌到嚟呢一度啊？咁咪 uncertain 咗啲 case，所以大家要自己翻機再重溫下，得閒就幫手諗下啦。當你個 world price 升 world price 跌啦 ，demand 升 demand 跌啦，咁啊需求升需求跌啦，國際價升國際價跌啦，咁會有啲咩嘅影響咯？咁大家自己留意下啦。咁呢5嚿咧你要判斷到嘅，呢5嚿判斷到基本上就好多都圈到噶啦。咁點解咧？佢問你 local producer 嘅 total revenue 嘅。本地生產所有總值，你咪將我哋 local price 乘翻 local production 咯，係咪？咁你咪照乘翻啊，本地嘅嗰個價錢乘翻本地嘅生產量，你咪知本地生產嘅總值係幾多咯，係咪？嗱，進口嘅總值啊，或者係 net of tax 即係淨即係扣除稅項嗰啲嘅，咁你咪照扣減翻啫嘛，咁你就 shade 到啲 area 出嚟啦，咁就係啦，自己留意翻啦。咁如果都得嘅話呢，咁我就又係好快去同大家畫個係 import quota 嘅啲幅圖出嚟啦，係啦。咁啊照舊啦，我哋係最正常嘅情況下呢，有咗個 downward sloping 嘅 local demand 先 DL 啦 local demand，咁然後亦都有條係 upward sloping 啦嘅 local supply 先，有個 upward sloping 嘅 local supply。咁然後呢，我哋就有個係 S up 喺度嘅，咁啊照舊啦，唔好畫得太高啦，預翻小位係俾你畫上 S up 喺度啦。咁跟住你就所以冇先要留意翻啦。喺呢個 case 嘅情況下呢，之前咪係因為頭先我解釋咗一次，我就唔再額外重新又喺度多解釋一次啊。咁呢度0啦，咁呢個就係 Q1，咁我就買本地買，去到呢個 Q1，然後就買入口買到呢個位啦。咁我照咁俾個名佢啦，同頭先好似一樣啦，就 Q2啦。咁當你進口嘅情況下會變成點呢？咁我一次過掹埋個 case 先 ，PL 嗰個 local production、import volume 同埋 local consumption 啦，一啲5嚿啦。咁呢個 world price 喺邊呢？就喺呢一度啦，又係啦，咁啊 P.1 啦，就都等於 local price 啦。所以你一開頭都係 P.1、P.L.1 咁樣啦。咁我原本嘅生產點啊，又係買本地買到係 Q1 啦，咁然之後就進口 Q1 去 Q2 呢，就係你嘅進口啦，呢位進口量 import volume 啦。咁你個 Q2 就停啦，所以 local consumption 本地嘅消費係 Q2。呢一度咧就順便同大家就去提一提啦 ，OK？ 咁係問好多 MC 又好，或者出過好多 past paper 啲嘅卷嗰啲都好啦。成日啲人咧都會撈亂嘅，撈亂啲咩就係 local consumption 同埋 local production。本地嘅生產同埋本地嘅消費，好多人以為就本地消費咪就淨係買本地嘢咯，咁啊就係 local consumption Q1 就係買本地個位，唔係啊 local consumption 係講緊你本地嘅消費係幾多，咁你本地消費係幾多呢？你又買本地嘢，又買入口嘢噶嘛，即係例如係我而家就睇你 GDP 計咗幾多，你得嘅包埋 import 啦，係咪？咁只不過 GDP 你扣減翻啫嘛，即係你嘅 M 嗰度先計咗落個 C 度先，由 M 我就再扣減翻嘛，叫咩一個 expenditure approach。例如你寫100蚊啊，咁可能有80蚊係買本地嘢，有20蚊。呢個圖嗰單內地整嘅，呢支筆日本整嘅，呢把間即係韓國製嘅，你會有進口嘢噶嘛？所以記住 local consumption 呢，又包 local production，又包 import volume 啊，本地進口全部都計嘅，咁我自己留意翻。如果都得呢，我就支藍筆啦。咁我而家就係買本地買到呢個位啦。咁如果政府呢，係落咗一個進口嘅配額佢唔想你入口咁多，唔想你 import 咁多，唔想你進口咁多，咁再點咧？我當係一半咁樣啦 ，OK。好啦，買到呢一個位呢，我哋就停啦。嗱，呢個位就大家可以放低，只不過你聽我講先，聽我講先。OK，好啦，我放大啲咁樣同大家釘一次解釋，大家聽我講先。OK，好，咁啊，我哋瞌着咗好醒啦，而家10幾分鐘啫，唔應該瞌着咗啊。嗱，好集中啊，大家聽我講啦。好，買本地買到呢個位，由進口到嚟呢個位，因為你個係 import volume 唔係咁多，而家限制咗個 quota 配額有效嘅嚟到呢一度就停啦。咁嚟到呢度就停嘅情況下啦，如果仲係定喺呢一個價錢，你嘅進口商問其他國家買完之後呢，呢個價格問其他國家買啦 ，World Price 國際價問其他國家買啦，你仲係呢一個價錢售賣翻出嚟嘅話呢，你發覺咗有個 excess demand 喎，有個超額需求嘅喎，係咪？因為而家進口嘅嗰量呢，俾政府限制咗嘛，冇得入口好多嘛，咁限制喺度啦。我其實係本地人呢，排晒長龍啊，排晒長嚟買嘅，但買唔到。咁你嘅本地嘅生產商會點啊？哇，有 excess demand 喎，係咪有個 upward pressure 對你嗰個價錢？你咪有個上調空間上調能力咯。咁你咪可以加價，慢慢加到去翻 equilibrium 嘅位置。你 excess demand 嘛，哇排晒咗 long price submission 嘅10蚊，我加11蚊先，哇都仲要排喎，加12蚊，啱啱好啦。
所以你會點呢？你透過你加價嘅情況下呢 local 嘅 QS 會點啊？local 嘅 quantity supply 係咪都係會升啊？咁所以我哋嘅 SL 啊，咪會繼續延伸咗個部分出嚟咯，係咪？咁你係 P 升 QS 升啊，所以大家留意啊，唔係個箭嘴咧向右啊，並不是啊，並不是啊，你箭嘴向右係成條褪咗過嚟，咁你條 supply curve 咪變喺呢一度咯，係咪？咁但係唔係啊，係就係呢一個部分嘅啫，呢個部分呢，係因為 P 升咗 ，PL1 升到 PL2 係因為 P 升呢個位啊 ，P 升啊，又導致 local 嘅 QS 係升咗，本地嘅供應量多咗，去翻個新嘅均衡點 equilibrium 嘅呢個位置啊。你話去到 PL2 P 升咗啊，所以大家留意下係，因為如果仲係喺呢個價錢呢，會有個 excess demand，咁但係我哋唔會有得 excess demand 超額需求存在噶嘛，所以就會透過加價去加我哋嘅供應量，多咗人願意供應出嚟 ，QS 上升，由 QD 又跌，咁慢慢褪到去呢一個位置嘅，咁啊大家自己留意翻啊。所以本地嘅生產係點呢？零後 QS 先啦，然後就再多埋呢一個嘅位置嘅呢個係，咁大家自己留意啊。咁我就掹喺度啦。咁呢度就 Q3，咁呢度就 Q4啦。OK， 咁啊大家留意翻。所以個 world price 係點呢？進口商嗱，你又當係我哋嘅嗰個係759咁樣啦，759咁啊係一間係即係間啲零食鋪咁啊，759咧，佢問其他國家買咧都仲係 world price 嘅，但係佢喺本地度轉售嘅情況下咧，佢只有咗限制咗嘛，即係我例如舉個例，我當咖啡先，OK， 當咖啡咁樣。咁而家759咧問其他國家買嘅咖啡咧都仲係10蚊。但如果10蚊 sell 出咧，哇！啲人排晒長龍嘅，咁你759會點啊？加價，加到12蚊，咁啊令到本地嘅啲係coffee shop 咧，啲咖啡嗰啲店咧又願意生產得更加多，加價又少啲人買，咁啊去翻 equilibrium 咯，呢個 OK。所以 world price 咧依舊啦，都係 PW1 嘅，係不變嘅，都係呢個位。但 local price 本地傾銷咧就會係加貴咗，去到 PL2啦就會增加咗。咁 local production 會點咧？就係0去到 Q1啦，然後就係再加埋啦，所以我咁樣寫可能會好啲啦。再加埋啦，就係 Q3、Q4 啦，呢個 OK。本地生產半吞呢一度啫，而家就呢一個位，再加埋呢一個位 Q3、Q4 呢個位，係啦，所以就上升咗啦。咁 import volume 咧就限制係本身 Q1、Q2 啊嘛，而家就係有效嘅漲幅限制去到 Q3 就停啦。所以呢度咧就係 Q1、Q3 啦，咁啊下跌咗少咗。咁 local consumption 咧本地消費之前咧係賣到去 Q2 咧，而家就唔係，而家係賣到去 Q4 呢個位置，買 Q4，所以 Q4 呢個位置啦，咁啊下跌咗嘅。呢一個 OK， 所以你發覺咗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嘅進口商咧係會賺多錢嘅。進口商賺多咗邊一度咧？進口商就係你進口嘅呢個量啊嘛，Q1 至 Q3，然後你 mark up 咗個價錢啊嘛，所以你會有一個位咧叫做係 importer 嘅 gain 嘅。咁個位置位邊一度咧？你嘅進口量咧，呢條線咧同呢一度咧係平衡噶嘛，係咪？即係呢一個嘅長度啦，同埋呢一個嘅長度咧，其實一樣嘅。呢個還可以，所以就會好似係話緊 tariff 咁樣呢，呢一個位啦 shade area 啦，我哋就會叫做 importer 咧嘅 gain 嘅，或者 gain for importer 啦，進口商啦嘅得益嘅呢一個 OK， 進口商的就係呢個 shade area嘅呢個部分，咁就係啦，大家可以知一知啦。OK， 就係 shade area， 咁呢個係間咗位置，就係進口量啦。即係呢一個條線，即係呢一個位置嘅進口量呢，係同 parallel 呢一條線啊嘛。所以呢一個嘅進口量啦，然後佢而家加高咗咁多嘅價錢，就係呢一個咧嘅四邊形。咁當你話呢個三角形褪過嚟啦，咪即係呢一嚿咯。咁即係其實呢個平行四邊形都得嘅，但係通常係書本上面畫呢，就係呢一個嘅四邊形咁樣咯。咁啊，大家可以知一知，就係 importer 嘅 gain啦。咁當然大家可能都有學過就係，其實佢係另一個名嘅。如果政府呢係冇拍賣呢，就會呢一邊啦。如果政府呢係拍賣咗嘅，即係個 auction 咁樣啦。OK， 如果政府係推個 auction 出嚟嘅，喺一個拍賣嘅情況下呢，我哋呢一度呢就叫做 quota rent 嘅 quota rent。咁個中文呢，我哋叫做配額租值，係配額租值。咁啊，政府拎呢個進口嘅嗰個係出嚟拍賣啊，咁點解咧？好簡單啫，好簡單嘅啫。咁啊，大家聽聽我講啦，當聽過就得㗎。嗱，你話啱啱講就話759咧，問其他國家買係10蚊嘅啫。
但本地傾銷出嚟係賣12蚊喎，佢個潛在嘅利潤係賺2蚊雞噶嘛，係咪？佢個潛在利潤賺2蚊噶嘛，所以佢就會願意花幾多錢出嚟拍賣呢？最盡俾2蚊咯。如果佢用1個半呢已經拍賣到進口嘅權利，但係mark up 咗2蚊嘅，佢咪淨賺5毫子咯。如果8毫子已經係拍賣咗啲權利翻嚟啦，但買貴2蚊喎，佢咪淨賺個2咯。所以佢呢個就係有進口商願意拍賣呢個進口嘅權利嚟噶嘛，亦佢 mark up 咗個價錢咯。咁佢最願意俾幾多呢？就係嗰2蚊咯。咁個 quota rent 如果係佢問緊 per unit 嘅 quota rent 嘅話呢 per unit quota rent 就係你 local price 嘅相差個 difference 嚟嘅，佢係 PL2 減 PL1 就係你 per unit 嘅 quota rent 嚟嘅。咁啊，大家可以自己去記一記啦。如果政府拍賣就呢一度啦，政府冇拍賣就呢度啦。咁啊，大家去記一記留意下啦。如果都得嘅話呢啲係額外嘅啲 information 啦，都去同大家去講一講啦。咁我就知6筆咧喺呢度。咁呢度呢，有時候佢都問啊，咁幾時整進口關稅？幾時係進口配額啊？兩個都係價錢升咗，件數跌咗嘅喎。大家 effect 都一樣嘅，咁有冇啲係點樣分辨呢？好簡單，咁就係進口關稅呢，可以幫手買翻，就係政府呢嘅 revenue 係點呢？即係 government 嘅 revenue 啊，政府呢嘅收入啊。雖然冇乜食水添，冇乜添，係必定升嘅，即係呢個。但 quota 咧係要拍賣咗啦，佢係要拍賣咗佢先升噶嘛，係咪？所以如果佢係講啊，我想 aim for 咁去谷大啲政府嘅收入咧，咁搞關稅先。但係配額又幾時會好咧？佢就係一個 absolute 嘅 control 啊，absolute 嘅 control 啦，就係按個 quantity 嗰度係啦。喺對你嘅進口量呢，有個絕對嘅控制啊，對你嘅嗰個進口量有個絕對嘅控制 absolute control。落個稅項係點呢？係 P 升 Q 跌，但 Q 跌幾多呢？係 depends on 個 elasticity 噶嘛，係 depends on 個 elasticity of demand 噶嘛，所以大家就自己嚟翻啦。如果你想係有一個谷大啲 revenue 嘅，揀政府嘅嗰個關稅進口關稅啦，咁係想有一個 absolute 嘅 control on 嗰個 import 嘅 volume， 對進口量呢有個絕對控制權呢。就 import quota 啦，一個先係有效，係 effectively 咁去 reduce quantity 嘅。咁當然啦，大家要嚟諗埋啦。咁 world price 跌啦會點呢？例如 world price 跌咗啦，咁啊提早去買本地嘅，然後就再喺呢一度呢，就再進口，然後就係又買翻本地，咁又係去翻 Q4，咁你 local price 係冇變㗎。所以 world price 跌咗呢，你提早買入口嘢，然後又係焗住買翻本地多啲買翻本地嘢啫嘛，喺後面嘅呢個位置，咁其實就係冇變動到咯，即係樣嘢都冇變動到。咁如果佢話啊，咁 demand 升會點啊？demand 升啦。咁個價錢會再推高啲咯，係嘛？即係如果demand升嚟呢一度啦，咁就唔係買到呢個位停咯，唔係買到 Q4停，係咁買到呢一個位，可能叫 Q5先停咯，係咪？即係買到呢一個位啊嘛，呢一個 OK。所以好多 case 就諗啊，咁demand跌會點呢？咁如果demand跌少少 ，quota 仲係 effective 啦，demand跌嚟呢一度 quota 都未用到最盡，係咪？賣到一半啊嘛，咁啊大家自己留意下啦。所以 tariff 咧 demand 升咧，你嘅 price 唔喐噶嘛。但 quota 配額你demand升咧，你嘅價又會再喐㗎，所以好多唔同嘅 case 大家諗定嘅。咁但係最 basic 就知道咗係呢兩幅圖大概點樣畫先啦。咁呢5樣嘢係啲乜嘢啦？佢哋有啲咩分別？咁大家都要知嘅。咁就係啦。咁好快就同大家畫咗少少圖啦，咁啊同大家重溫下，咁希望幫大家啦。咁就係啦。咁就繼續嚟，咁啊交下條片見啦，拜。